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My Crystal 啊！好多人都問我咧，嚟到奧地利嘅生活使費咧，其實要幾多錢？咁即係要知道奧地利嘅物價啦。於是咧，我就出咗個 post 睇下你哋想知道乜類型嘅物價。原來大部分嘅人都想知道喺奧地利嘅平時食品嘅價錢喎。所以咧，我今日就同大家行下奧地利嘅 Der Supermarkt。呢度咧有好多唔同品牌嘅超級市場先生嘅喎，比較貴嘅咧就有 Billa 啦，而比較平嘅咧就有 Hofer 喎。而喺中間位嘅咧就有 Lidl 啊、Empress 啊或者係 Spar。我哋今次嘅目的咧係想睇下移民嘅時候，我哋需要預備幾多錢啊嘛。咁所以咧我就撇除咗最高位同埋最低位，我哋睇下中上價格嘅 Interspar。我哋而家去啦。首先呢，我哋就睇下佢嘅乳製品。喺奧地利呢，有9個邦州，佢哋係會賣翻自己邦州出產嘅牛奶同埋乳酪嘅喎。咁樣呢，就可以保證係最新鮮嘅啦，用最少嘅運輸，減低呢個碳排放啊嘛。喺奧地利咧都可以揾到唔同類型嘅芝士嘅，除咗呢啲愛嚟整麵包、三文治或者愛嚟燒嘅芝士之外呢，仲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味道一磚磚嘅芝士。因為奧地利嘅人，尤其是 Tirol 住嘅人呢，佢哋夜晚黑係唔會煮嘢食嘅喎，佢哋係會食芝士啦、麵包啦同埋 Speck。雖然 Speck 嘅翻譯呢都係煙肉，但係呢，佢同美國嘅煙肉係有啲唔同嘅。Speck 呢係已經熟咗，唔需要再煮，可以就咁食嘅。出去餐廳食飯，尤其是係山頂餐廳呢，都會有呢種 Käse Speck Teller 嘅。而我自己都試過整嘅喎，係咪好靚呢？唔係間間 supermarket 咧都有呢啲肉檔㗎，所以呢，我買肉就好中意嚟呢間 Interspar。豬肉呢，我就中意買豬扒啦，同埋梅頭，冇咁韌啊嘛。牛肉呢，都有好多選擇㗎喎，不過呢，就冇我最中意嘅肥牛啦。我會買啲臘骨去煮紅酒牛肉。而呢一隻 Roastbocken 嘅肉呢，攞去煎呢，一啲都唔韌，仲好香牛肉味添。至於啲醃咗嘅肉呢，我淨係買咗幾次，但係佢嘅香草味呢太重啦，所以呢，我屋企人就唔係咁中意食。其他嘅 supermarket 呢，都會買啲預先包裝好嘅肉嘅。呢度嘅肉碎呢，好搞笑嘅喎，只係得齋牛肉或者係牛豬合體，係冇齋豬肉碎嘅喎。所以如果要包雲吞啊或者春卷呢，就要自己去剁啦。喺奧地利好多食品嘅價錢呢都標價得好清楚嘅。佢首先呢會話俾你知呢隻肉佢每 kilo 嘅價錢，跟住呢就係呢一包肉佢幾重，最後呢就係呢包肉嘅價錢。咁所以呢，去比較嘅時候呢就會好清楚咯。呢度嘅雞呢真係好好食㗎，就算係雞胸呢都好嫩，唔會好鞋嘅啫喎。海鮮呢就真係奧地利嘅弱項嚟嘅，如果你真係好中意食海鮮呢，奧地利就未必適合你啦。菜嘅選擇呢就真係比較少啦。平時食開嘅菜，例如生菜啊、西蘭花呢啲，都比香港賣得貴嘅。不過呢，燈籠椒呢就賣得好平啦，我好中意食噶，就咁加鹽同埋胡椒粉去焗呢，就已經好甜噶啦。睇咗咁耐，有冇發現佢差唔多每一隻食物呢都會有 bio 即係有機嘅選擇，而價錢呢亦都唔係貴好多嘅啫，所以呢，可以食得更加健康。至於生果呢，就真係有驚喜啊！我開頭呢以為會好少生果食啦，但原來呢，佢都有亞熱帶嘅水果㗎喎，例如西瓜啊、芒果啊、菠蘿呢啲咁啦。但係最有驚喜呢，就係呢度嘅紅莓、黑莓同埋士多啤梨啊！呢度嘅士多啤梨呢，好食過日本嗰啲。
係好大陣士多啤梨味㗎。可惜呢，我拍片嘅時候已經冇晒啦，所以呢，要睇翻我上年影低落嚟嘅相，而車厘子都係又甜又大粒又平㗎。米呢大概就2歐1 kg 左右啦。不過呢，我覺得佢唔太好食，所以呢，我係會幫襯翻啲亞洲超市買翻啲泰國香米嘅。4.5 kg 嘅話呢，大概就係16歐左右。睇完媽媽關心嘅餸菜呢，就睇下小朋友中意嘅零食啦。其實呢度零食真係好多，影唔晒啊！咁首先最重要嘅，梗係要睇雪糕啦。呢度嘅雪糕呢，大概呢就係3-4蚊就有一盒噶啦。我通常呢就等佢減價，買1送1嗰時先會買。但係我呢就嫌呢度嘅雪糕呢就比較甜，同埋佢嘅奶味呢就唔夠重啊。所以呢，我都中意食翻 Ben and Jerry 啊，同埋 Häagen-Dazs 呢啲。咁呢啲雪糕呢係會比較少減價嘅，大概就係5-6蚊左右啦。至於薯片呢，當然有我哋食開嘅牌子啦。不過呢，我就中意食佢本地嘅牌子 Kelly 啦，2個零歐呢就有一大包噶啦，仲成日會有買1送1添噶。朱古力就梗係唔少得莫扎特啦，但係其實最 common 嘅都係 Milka 同埋 Lindt， 佢仲有好多香港冇嘅口味添噶。呢度好多嘢嘅定價呢都好鬼老土㗎喎，你有冇發現呢？佢好似係30幾年前嘅香港咁呢，啲定價成日都有9字尾，俾人哋覺得呢平啲。我覺得呢個方法呢真係好鬼老土。最後呢，就梗係講下爸爸級會關心嘅酒類飲品啦。喺歐洲呢，當然要飲紅酒啦，有法國嘅、意大利嘅，亦都有奧地利本地嘅，平嘅呢5-6歐就已經有噶啦，大部分呢都係10-20歐左右嘅啫。喺奧地利呢，亦都好多人會飲生果酒嘅，佢嘅酒精成分呢係30-40%，你哋嚟到都可以試下噶喎。啤酒都有好多品牌啦，呢度嘅人呢就真係好中意飲啤酒嘅，所以超級市場成日都會特價啦，啲人都會係一箱一箱咁買翻去嘅，飲完之後呢，就可以攞翻嗰啲啤酒樽翻嚟呢度回收。好啦，今日呢就分享到呢度，關於奧地利嘅嘢，你哋仲有啲咩想知道呢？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啊，拜拜。